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ll 啊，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因為之前做過幾集嘅直播講鬼故嘅節目啦，咁其實都嗰排都幾黑仔下嘅。咁點解我今次復出去再講多一個鬼故呢？咁係因為其實我喺最近咧就收到一個朋友講嘅一個鬼故，其實都幾恐怖嘅。咁我想分享俾大家，同埋適逢依家咧又到咗7月節啦。咁我都想講個鬼故去迎下節嘅。OK， 廢話唔多講，我哋即刻開始。故事嘅女主角叫阿如，佢係一間大公司企業嗰個高層嚟嘅。咁做得高層嘅話，就一定要經常要出席去世界各地其他地方度見客噶啦。咁而去公幹嘅話，就一定要住酒店。佢成日同自己講，佢話我見客同埋住酒店多過其普通人食飯啦，見鬼亦都係等閒嘅事啦。一般對佢嚟講，食飯、見客、見鬼，佢已經擺喺日常噶啦。佢講過好多次喺酒店房嘅經歷啦，例如個廁所會無緣無故會開水喉啊，會有人沖水啊，甚至乎間房裏邊嘅燈光會係咁不斷咁樣閃，但係佢都已經當食生菜咁樣噶啦。但係講到我印象最深刻嘅一次，就係一次去台灣公幹嘅經歷啦。嗰一次因為公司突然間叫佢要去公幹，要去台灣嗰度公幹啦，咁所以佢冇 book 定酒店，就直接帶埋啲文件就去咗見當地嘅老闆，咁啊傾生意啊、簽約啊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嗰個老闆同佢都幾熟噶啦，因為之前都已經見過1-2次啦。咁所以個老闆呢，亦都有請佢哋去飲酒啊、食飯啊咁樣，即係都係一啲普通一啲應酬嘅活動啦咁樣。咁當佢哋玩完啊、飲完酒啊、應完酬之後呢，大概呢嗰段時間呢，都已經成12點零鐘嘅啫。咁未揾酒店嘅佢呢，就當然就諗住求其揾一間酒店啦，因為第二日已經要返香港噶啦嘛，佢仲要早機返香港添。咁即係話去租間酒店嗰個時間其實都唔會好耐嘅啫。咁叫做俾個位去得一得，沖個涼，可能換套衫或者卸一卸個妝、敷個 mask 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佢都冇乜話點樣揀啲咩貴格酒店，好平平地咁樣求其揾一間咁就算數。咁佢揾到一間好比較上係 old school 嘅酒店，係真係好舊式嘅酒店。因為時間都嚟到差唔多1點鐘啦，佢都覺得好夜啦。如果再唔快快脆脆咁樣沖個涼換套衫，佢驚佢冇時間休息。咁所以佢連門都冇敲就開門入咗去。一間舊式嘅酒店房裏邊，當然擺設嗰啲你都唔好希望佢有幾咁新穎啦。但係最奇怪嘅一樣嘢就係，因為係舊式酒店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呢，嗰張床呢，其實係對住前面一個電視櫃，而電視櫃隔離呢，就好中意一塊玻璃，唔係一塊鏡喺度嘅。咁嗰塊鏡仲係好大塊，等於一個半身人咁大塊嘅一塊鏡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去過舊式嘅酒店，就會知道個格局係點樣噶啦。咁所以阿如就即時走咗入去廁所嗰度，攞多一條大嘅浴巾出嚟，去冚住呢一塊鏡，等自己盡量唔好望到隔塊鏡，可能胡思亂想啊，或者諗多咗其他嘢咁啦。但係跟住恐怖嘅事情就出現啦，佢發現到廁所好似有啲聲，唔係沖廁聲，亦都唔係啲咩腳步聲。佢發現到廁所嗰度好似有啲人喐嗰啲膠袋嗰啲淅瀝瀡咁樣嘅聲，佢分唔清楚究竟係咩嚟，呢啲聲係咩嚟。佢亦都更加唔會想走入去廁所度考究究竟裏邊有啲咩。
佢就諗住，我唔理佢就算啦咁樣。跟住咧，佢聽到個廁所嗰盞燈，因為廁所出邊嗰盞走廊燈咧，通常都係感應燈嚟噶嘛。咁佢就聽到嗒一聲開咗。咁因為你嗰盞燈開咗，你嗰啲燈光點都叫做射到少少入嚟間房嗰度啦。咁佢已經係望到嗰盞燈係着咗噶啦。咁唔理佢，照樣都係唔理佢，諗住再轉頭冇嘢噶啦，應該可能有嘢行過嘅啫。佢可能做個藉口俾自己，可能話有老鼠行過啊，乜嘢都好啦，咁樣。咁但係隔咗30秒後咧，嗰陣感應燈，因為如果你再冇人行過咧，佢會自己熄噶嘛。咁啊，之後就熄咗啦。咁佢好似好安心咁樣啦。咁開始膠袋聲亦都冇咯。咁佢諗住冇嘢啦，有嘢經過啫，走咗就冇事啦，係咪？咁之後就嚟了啦。因為佢張床咧隔住，即係一個雜角位啦。佢張床喺呢度，咁啊有個雜角位，有埲牆，咁嗰邊廁所咁樣啦。佢又發現到有人嘅刮牆聲，係嗰啲爪痕咁樣嘅刮牆聲。佢嗰下佢其實咧，佢猶豫緊究竟應該點算咧？同埋佢坐喺度嘅時候，會唔會有人望住佢咧？咁好啦，但係佢又好似有少少急尿喎，死啦！通常呢啲咁嘅 moment，呢啲咁緊張嘅狀態，人啊通常就一定會急尿嘅，唔知點解。咁佢話好啦，我試下硬住頭皮咁樣坐翻正少少個人，即係唔係躺晒喺度啦，坐翻正少少個人，睇下究竟咩嘢先。點知唔睇猶自可，一睇佢發現有幾個頭打側咁樣喺埲牆嗰度望出嚟，而嗰埲牆望出嚟嘅4個係一家4口，有2個小朋友啦，一個爸爸一個媽媽啦咁樣。但係就可以肯定嘅就係佢哋一定係靈體嚟嘅。咁當阿魚好驚，都唔知有咩反應，都唔知應該點樣應對嘅時候咧，佢睄到對面嗰個電視機櫃隔籬嗰塊鏡，嗰條毛巾，成條毛巾咧就好似一下咁樣就扯咗落嚟。一扯完落嚟，你之後咧，咁大家都知噶啦，因為塊鏡係對住你自己張床噶嘛，咁即係話。嗰條毛巾跌落嚟嘅時候，嗰塊鏡就係望到你嘅倒影，即係佢嘅倒影就係望到你啦，望到你自己啦。而嗰塊鏡，我啱啱都有講啦，係半個人咁高噶嘛，所以佢一定會射到側邊，即係近廁所嗰埲牆。啱啱我所講人刮牆嗰個，同埋嗰一家4口睄出嚟望去嗰個位嗰度，咁我見唔到有嘢喎。跟住佢望翻牆角。嗰個位，咦冇喎，見咗喎，唔通頭先我係眼花？將個視線望翻去鏡嗰陣時，佢見到有一隻女鬼突然之間向佢衝嚟。阿魚大叫一聲之後，突然間扎醒咗。好彩原來係發夢。之後佢就望一望個鏡。佢發現鏡嗰條毛巾原來都跌咗落嚟噶喎，咁究竟頭先嗰隻女鬼衝埋嚟嗰下係咪發夢呢？但係唔理咁多啦，因為點解呢？佢發現已經天光啦，所以佢就急急腳，乜都唔理啦，我就即刻衝入廁所，搞掂晒啲嘢，用咗唔夠10分鐘嘅時間，就已經執好晒啲嘢，已經準備離開啦。咁當佢好慌張、好驚嘅時候咧，都發現佢自己咧原來手揸住一個遙控掣喎。咁死啦！原來我揸住個遙控掣啊！我臨出門口之前已經，佢攞住個篋，一手推住個篋，一手咧就拉住個遙控器。但係佢唔想翻入去間房裏邊擺翻低喺嗰個位嗰度啦。佢唔想，直頭唔想行翻入去客廳位，因為佢驚唔知會有啲咩事發生。咁所以佢就諗住將個遙控器就掟翻落去張床嗰度就算啦。不如因為會有人執房噶嘛，佢就諗住等得執房姐姐嚟執房，咁佢咪咩事都冇。佢最緊要嘅目的而家就係要離開間房先。
咁好啦，咁我揾手一掟，咁無奈咧，佢個眼界咧就比較差，咁啊將個手嗰個遙控咧就掟，啪一聲，咁就撞咗喺嗰個床嗰度，再跌翻落地，啪一聲。咁你大家都知道啦，通常嗰啲遙控咧，佢有個電池蓋啊，佢因為始終有啲重量噶嘛，佢彈咗喺張床度，再跌落地，砰一聲嗰下咧，個電池蓋就開咗，打開咗。咁佢發現到，原來個遙控器係冇電㗎。咁佢琴日究竟開電視同埋轉台，咁究竟係個遙控突然間會有啲後備電啦，定係還是有人幫佢轉台呢？個故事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如果你係個主角阿如，你會點樣做呢？如果係我嘅話，我相信我第一時間就已經離開咗呢間酒店房，即刻衝出去交房，跟住寧願喺麥當勞坐天光，然之後搭飛機返香港算。咁希望大家會繼續留意我頻道啦，我頻道將會不定期咁樣更新，可能會有新嘅故仔，或者會有朋友想講故仔俾我聽，而我覺得呢個故仔好恐怖嘅，可能我又會再做一啲 AI 片，再用我嘅演繹去同大家再一齊傾下偈，講下鬼故。咁今日嘅時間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